喂，又係我啊，張巧華。咁今日嚟翻呢個南灣呢邊咧，睇翻呢個華發嘅天璽呢個項目。之前都有介紹過嘅，因為近期咧評論區好多朋友喺度問我，依家呢邊點樣啊？值唔值得再嚟睇睇啊？咁樣不如跟翻個鏡頭，再入去認真睇一睇啦，好冇？咁我哋而家入翻嚟會所呢邊啦，所以睇翻咧呢個整體嘅園林景觀咧，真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噶。華發對造景啊，同埋呢啲品質嘅把控方面咧，係做得非常好噶。咁可以睇翻呢邊咧，佢同時都有翻呢個健身房嘅，所有業主都可以用翻嘅。咁我哋往翻呢邊嚟睇翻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嚟噶。咁作為一個國企嘅擔當咧，佢整個樓盤嘅品質做得係非常之高噶。包括翻啦，你睇翻以後呢邊就係業主嘅一個休息嘅位置嚟噶，係非常唔錯噶。咁接落嚟咧，跟翻我鏡頭繼續行翻，往翻去我哋個示範單位度睇一睇，佢到底個品質係做成點嘅。咁我哋喺呢個下沉式會所行翻上嚟咧，入翻花園小區呢邊咧，可以睇翻佢嘅綠植啊，係種得比較多噶，因為佢係做一個地台式嘅一個小區嚟嘅。咁我哋其實係喺從呢個下沉式會所行翻上嚟，先到我哋小區呢邊噶。而且依家我哋嚟翻咧係小區呢邊，你去睇翻每一棟嘅下面咧，佢都係做翻呢啲唔同嘅主題，去俾翻我哋嘅業主去有呢個娛樂啊，甚至戶休閒嘅空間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向前行翻，接落嚟我哋可能會睇翻更多嘅一啲景觀，關於呢個小區嘅。因為其實戶型嚟講咧，依家好多樓盤做得都非常之唔錯噶啦，可能會對翻佢依家嘅配套啊，同埋佢景觀面啊，我哋會更加關注嘅。咁嚟一跟我腳步行。你睇翻咧，佢個架空層嘅跳高咧係去到7.7米㗎。咁豪宅都會咁做。咁針對翻豪宅啦，價錢係肯定會高啲啦。但係其實佢呢邊係做得 OK 嘅價錢。依家目前嚟講應該係2.2萬起就可以買到㗎啦。咁我哋入翻去呢個夜晚間呢邊睇翻個大堂到底係點㗎？稍等一等下。好，咁我哋入翻嚟睇。入到呢度有冇覺得一種就係去咗酒店大堂嘅感覺？跳高真係非常高㗎，係非常舒適，而且入嚟俾你嘅感覺就好大氣，非常之奢華。咁我哋再入嚟翻睇翻個電梯啊，同埋電梯間嘅一個做工係點樣嘅。咁我哋依家喺電梯出翻嚟啦，佢做得真係唔錯㗎，佢2梯4戶嘅。整體俾人嘅感覺唔錯，包括你入翻入樓梯間咧，佢嗰啲裝修啊，俾翻你嗰啲牆面啊，都係貼晒瓷磚，整體感覺好唔錯噶。咁我哋而家嚟睇翻呢個99方嘅戶型啦。咁呢個係入戶大門，入門之後咧，呢邊咧係等於傳送俾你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啱先講錯咗，呢個先係入戶門，嗰個係防火門嚟噶。呢個空間係送晒俾你用，因為你係自己用翻呢條通道嘅，咁你擺衣櫃啊，或者擺啲鞋櫃啊，做玄關啊都冇問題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翻啦，入翻嚟我哋呢個戶型裏面啦。屋裏面咧呢邊裝甲門咧，全部都做翻啲600mm 嘅，整體嘅品質啊、品控啊都係非常唔錯，包括佢嘅個一體化嘅集能嘅都喺呢度。所以個整體嘅交標係非常高㗎。而家我哋睇緊嘅就係佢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佢同時咧做翻呢個玄關櫃俾你啦。咁入嚟之後咧，第一間房一間細少少個房咯。你話真正攞嚟做住人咧，可能就放小朋友嘅 BB 床啊，或者做翻榻榻米啊，連翻佢個飄窗，可能就用到，或者做成書房咯。但係你話真正要擺好多嘢，其實就會勉強咗啲嘅。咁我哋再入翻嚟睇翻啦。右手邊咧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陽台。阿華好中意講嘅生活陽台。生活陽台嘅話，你有肯定好過冇，因為你平時會晾衫噶嘛。你諗下，如果你嘅主陽台上面咧放咗太多衫，會比較影響翻美觀，所以有個生活陽台都係好嘅。咁再往翻呢邊睇啦。
咁佢呢邊咧就做翻一個留翻一個餐廳位啦，同埋呢個廚房俾你嘅。咁佢做嘅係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，同時咧經常有人講噶啦 ，LDKG 佢係拉翻到門。你需要煮啲油煙比較大嘅，你就將門拉翻。包括呢啲你見到嘅都係俾到翻你噶。廚房三件套啊、洗碗機啊，呢全部都有齊噶。咁對翻呢邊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客廳啦。客廳空間係非常之闊噶。咁話剪俾大家睇下佢到底有幾大啦。因為數據方面咧，我同你報係冇用，你真實嚟感受咗先知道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你可以擺翻一個背景啊、背景牆啊、電視牆啊，咁你沙發擺翻呢度，同時呢度你都可以做翻一個細型嘅辦公位置，都係 OK 噶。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啦。咁呢邊咧係做翻一個客房，客房嘅情況下咧，隔離就係一個洗手間，咁呢個係一個工位嚟噶，做咗乾濕分離咯。同時嘅話，佢呢度有門嘅，即係話有人喺呢度上廁所沖涼。呢個洗手台一樣用到，係非常之便利。咁都係嗰句，你見到嘅都會俾翻你嘅。咁入翻嚟呢間房啦，呢間房嘅採光咧都係 OK 噶，空間都還可以，擺米5床都可以做翻衣櫃，都係非常唔錯嘅。包括依家我哋都涼緊空調嘅，呢個中央空調咧都係俾到翻我哋嘅。咁繼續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，佢做翻一個係270度嘅一個採光面嘅，個 view 係非常非常之正嘅，即係每一次嚟到呢度，我都會情不自禁想話坐喺度 feel 一 feel 感受下，因為佢個採光門同埋我依家望翻出去景觀係好靚，睇翻小區園林啊、下沉式嘅呢個園林啊，係真係好正嘅。同時咧，佢呢邊都係有翻一個獨立嘅洗手間，咁呢個位置咧係預留翻你可以做翻呢個衣櫃啊，同埋衣帽間啊，都係咁樣整。當然啦，你都可以呢一排都係做翻衣櫃都冇問題㗎。咁睇翻就係佢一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都做翻呢個乾濕分離嘅，整體用係非常之夠用嘅。咁依家我哋睇緊呢個戶型咧係99方嘅，性價比方面咧都還可以，畢竟呢度係珠海，咁你嘅單價咧可能係到22000到23000之間嘅。咁我哋跟翻個鏡頭出翻嚟睇翻出面，另外仲有一個110方嘅一個戶型。小區嘅品質咧，同埋佢嘅裝修品質咧，講句真話，我覺得係做得非常好噶啦。針對翻依家整體成個珠海嚟講，華發佢做嘅樓係唔錯噶。咁我睇翻呢度啦，就係一個110方嘅戶型，呢個係一個防火門。咁呢一排整個空間都係俾翻到你。講白咗，送俾你用噶啦。同時入翻嚟啦，呢度已經入咗戶啦。站能一樣有一體式嘅，咁呢邊就係佢嘅一個生活陽台啦，空間係足夠嘅，晾下衫啊，各方面都 OK。玄關櫃呢啲都係做翻俾你嘅。咁左手邊就第一間房，然之後呢邊就係一個工位。入到嚟呢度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賭台啊，同埋呢啲推拉窗啊，全部幫你做翻好晒。佢整體嘅採光面啊，而且都係做翻南北對流嘅，所以入到嚟嘅感覺咧係非常舒適，氣流係非常 OK 嘅。而且佢兩邊你睇翻佢嘅景觀啊，都係唔同。嗰邊係城景，呢邊就係小區園林嘅景觀噶啦。同時佢都幫你做埋風窗噶。咁佢啲風窗咧，佢做得比較好嘅一個就係佢呢個打開咧係成塊推開嘅，所以其實保留翻你陽台嘅感覺喺度。咁我哋入翻嚟睇翻佢啲房間啦。咁呢邊咧就有2間房間噶。華發佢做一樣嘢咧係比較認真同埋細緻噶，你會發現翻佢啲門，佢做得係非常之闊嘅，而且都係做到頂，所以整體咧唔會有壓抑嘅感覺。咁左手邊一間房，右手邊間房個空間咧都唔算話非常大，但其實都夠用。米5床啦，你話米8就應該唔得啦，做衣櫃啊都可以嘅。咁入翻嚟就係又係我最中意嘅呢個主人房啦。同樣主人房都做好翻呢個270度嘅大飄窗俾你，上面鋪張榻榻米啊，鋪個氈啊就非常舒服噶啦。呢個位咧其實預留翻你放個米8啊，甚至乎2米嘅床都綽綽有餘。同時睇翻呢邊啦，呢埲牆你就可以做翻一個衣帽櫃，直接做到底，拉到呢個位置都係 OK 嘅。所以你呢間屋咧唔係話好睇唔好使嗰種嚟嘅，你係可以住，而且住得非常之舒服嘅。同時啦，
睇翻個洗手間。咁其實近期對比翻咧，喺珠海嚟講，你如果話想喺南灣片區睇樓咧，其實無非都係兩個盤，一個就係我而家係嘅華發天璽，同埋佢馬路對邊嘅嗰個正方南灣首府兩個盤嘅。至於點樣去對比呢？稍後我再同大家講翻啦。咁樣板間落翻嚟啦，我去同大家分析翻依家呢邊一個情況。其實關注南灣嘅都知道，其實喺呢邊咧係有兩個盤去選擇嘅，一個就係正方南灣首府，同埋呢邊嘅華發天璽。咁其實兩個樓盤咧有咩區別呢？其實區別就係在於一，佢哋嘅戶型有所唔同。咁喺翻正方南灣首府嗰邊嘅話咧，佢嘅戶型咧係從76開始，一直到180幾，甚至乎疊稅都有嘅。咁針對翻華發天璽咧，佢更多係一個小而美，即係99到110嘅咁樣戶型。咁當然啦，兩邊嘅品質嚟講，我會更加偏向翻天璽呢邊嘅，因為畢竟華發嘅品質亦都做咗咁耐啦，佢所用到嘅材料啊，各方面會俾你嘅感覺更加豪華嘅。咁如果你係中意大戶型啊，或者中意更偏向嶺南風格嘅話咧，你就可以選翻呢個正方南灣首府嗰邊，係啦。咁針對兩個樓盤，仲有咩更多嘅唔同嘅你可以喺私信度同阿華傾一傾，睇下你哋對呢兩個樓盤有咩感想。